好啦，去到2025年嘅題目咯喎，咁我哋又逐題講解下佢啦。好啦，第一題先。嗱，咁呢題啲 index 嗰啲題目咧，咁就我俾兩個方法啦。如果對於啲比較弱嘅同學咧，就係你校內呢題都成日考噶啦。如果你都會計錯下呢個題目咧，嗱，我就強烈建議你就唔好即係直接計佢啦。其實撳機咧就一定啱嘅。咁我哋習慣就係咧將個 x 咧換做派啊，咁所以咧就撳一撳佢啦。嗱，27啦派，咁就係三分括號5次啊。嗱，跟住就再 over 啦。嗱，分母就都要括住佢啦，3派，咁就係箭嘴就負2次啦。刪翻括號，再刪份數嘅括號，就再4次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撳個機咧就係5.14乘10嘅11次嚟嘅。咁呢個答案可以 store 喺 A 咧，陣間如果要揾翻咧都可以見到佢啦。好 store A 5.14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你撳一撳4個答案咧，自然就會知邊個啱嘅啦。嗱，其實呢題答案就係 C 嚟嘅，咁我哋就試下撳啦。嗱，3嘅11次啦，咁就再乘翻派嘅13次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咪就係5.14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對於呢個題目，如果你即係校內都成日會錯咧，其實就千祈唔好計啦，撳機咧係一定啱嘅。好啦，咁手計都計埋佢啦吓，27嘅5次，x 嘅5次啦，拆開佢，咁分母就3嘅4次，咁另外 x 咧就負8嚟嘅。好啦，咁我習慣就咁樣做嘅，我就會將啲負咧調上去變正咁樣啦。咁所以啦，呢個就計咗佢先。咁呢個就係27嘅5次啦，咁另外 x 就13，咁 over 3嘅4次。嗱，個問題就係咧，咁最後呢一個嘅27同埋3點樣結合咧？嗱，其實27咧就係3嘅朋友嚟嘅，因為咧3嘅3次就係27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下一步就係咁樣做嘅，將個27咧變做3嘅3次啦，再5次，咁啊呢個13就照抄，咁下邊就係4次啦。咁所以呢度乘落去咧，3、5、1、15，即係上面咧有15個3，咁下邊4個，所以夾咗咧就係11個，咁就會係咧3嘅11次啦。咁另外就 x 嘅13次，咁同樣都會就做到答案咧就係 C 嚟嘅。